歡迎大家嚟到我哋翻嚟 Call Me to the Moon， 我哋今日又鄭融，我哋傾偈嘅咋。好耐冇你個 Call Me to the Moon 啊嘛。係啊，年紀啦。好多謝可以上你嘅 Call Me to the Moon。你都幾搞笑喎！你對上你有睇嘅，少少梗係要答有啦，唔通答冇咩？唔係喎，但係我係睇你最開頭，即係你拍嗰個嗰個之前嗰啲咧，睇好多。不如講下我最中意嘅關門嘅5條片啦，好唔好啊？呢一個係其一，呢一個我睇咗應該300次以上啊！咁樣噶嘛，你睇下我到而家都仲記得。好似冇做過任何嘢喎，呢條係。我知啊，呢一個咧，我當時見到嘅時候，我係覺得吓，即係你確定你冇開錯？冇啊，即係嗰陣時係覺得。即係真人嘅關門嚇，原來係咁㗎，咁樣咯。咩意思啊？你呢個語氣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好正常啊，咁樣。啊，原來係咁㗎。即係原來咁正常㗎，咁樣。呢個係挑戰金口令呢個其實真係 top 5，應該係top 1，好正。好憎呢條裙咯！我記得我嗰陣時睇嗰陣時，你好憎啊！超憎，好想剪爛佢啊！我想講呢條裙我去 H&M 買嘅時候咧，我俾錢啦，跟住然後嗰個職員話：先生呢個加大碼，你知嘅，我知。我係第一次買呢條裙，我知。我一唔開心就會攞你呢一個 app 出嚟睇㗎啦，以前。有啲人係一日睇一集嘅。即係慳住睇啊嘛，我冇啊，我唔係屬於因為呢啲人嚟嘅。因為有人係慳住睇俾我發現，因為佢一日 like 我一條片咁樣，我又見到佢喎。我有一日咧，我喺度聽阿容嘅歌啊，跟住然後喺度聽到有一句咁彈嘅啲字，即係嗰啲 D 音啊、嗰啲 T 音啊都好彈咯。跟住佢問我咩係咁彈啊？因為佢係堅決不徹底，代價多麼貴。你哋聽，你哋真係去俾監製叮走啦！如果真係唱到咁樣，你係話停低啊？係咩？咩為如約為禮停？你聽得到個停字？你哋聽得到個停字？如約為禮停低，如約為禮停，停。我唔記得邊一句，佢係嗰啲 D 字係連埋咗㗎。停低咯。跟住我特登喺度揾翻你前面嗰啲歌啦，都係讚嘅。我個人好黐線，我會喺度留意有冇啲歌手嘅咬字或者個唱法係咁樣嘅。堅決不徹底，你都代價多麼？唔係你平時咬字都正㗎嘛，因為但係有啲我都着重即係發音，即係唔好歪音啊，或者唔係啦，即係總之我自己覺得講嘢要清楚，係啊。但我可唔可以問你喺啲就業場合唱一事無成有咩感覺啊？嗰個真係唔關我事喎。係嗱，真係唔關事嘅，真係唔關事。唔係啊，我唔會知道呢首歌佢係咯，即係前後一個節目佢會點樣去安排嗰個節目內容㗎嘛。但係你哋前面係唔知㗎，即係唔知係咩嚟，即係唱完之後。我就咁，我嗰日淨係知道，即係係啲網民咁樣講下，發現咦係喎咁樣。我要唱呢首歌咯，我唔知㗎嘛。大家知道唔關歌手事啦，有時啲安排就係咁巧妙咯。我同我朋友講，我話今日會同你拍嘢，佢好開心。我同佢嘅諗法一樣，因為對上一隻歌咧，我中意你上一隻歌係13樓嘅大笨象。哦，OK。你中唔中意啊？你會唔會嗱？你覺得你自己嗰幾首歌，你可唔可以不如你講下你自己中意自己邊首歌啊？我首都淨係3首最中意嘅3首。好唔好嘅，我覺得咁樣即係好刻意，點解要逼人哋？因為首都係我自己唱嘅，我點樣話我淨係可以揀3首我自己最中意嘅。係咪全部都一樣中意啊？其實係㗎。你講一首，導演講一首。Kiss Kiss Kiss。你中意 Kiss Kiss Kiss？ 我中意啊。真係會首都中意咩？你衣櫃啲衫都唔係件件都中意啦，即係你會有啲唔係因為你錄每一首歌，你真係要好你做好多準備功夫，同埋你唔係真係唱首歌嘛？你錄首歌嘅時候，其實每一粒字每一粒音，真係用緊你嘅靈魂，用緊你嘅人，用緊你嘅心，用緊你所有嘢去唱㗎喎，所以你一定要即係唔係一定要啊，係一定。
你做完嗰樣嘢之後，你一定會好中意咯。我唔會咁辛苦，即係真係瞓個人落去做一件事嘅時候，即係跟住做完之後，我好麻麻嘅啫，真係唔會嘅。其實真係啊。因為我唔係我自己有啲片我係唔中意㗎。點解？你唔知我有啲片出咗嚟，我覺得其實都唔係特別好，但係有時啲反應好咧，我覺得咩啊？點樣大家會中意呢啲咁樣㗎嘛？估唔到喎，因為我都有試過錄音，我旁門左道㗎喎，真係。即係逐句逐句咁樣嚟嘅。好啊。你自己嘅歌記唔記得晒歌詞？大部分嘅歌我都記得嘅，有啲 side cut 嗰啲我都記得嘅。無端端 encore 咧，台下面有啲觀眾係嗌一啲 side cut 嘅歌咧，我都估唔到我記得哦。跟住我就可以即係同佢哋一齊。係喎，你18歲又攞獎喎。哦，係啊係啊。你嗰陣時有咩感覺㗎？真心。有咩感覺？有冇覺得話哇，好似有冇好易做，即係揮低好多人咁啊都個結果嚟講啦。我嗰年因為嗰一年係03年啊，你出咗晒未啊 ？SARS 啊。我出咗世未？我出咗世啦，我出咗世。所以冇乜歌手，冇乜新人嘅歌手喎。唔係，我而家要問一啲好唔關事嘅問題啦。你刷牙會唔會另外一隻手叉腰啊？等我諗下先。唔會啊，唔會啊，唔會㗎，真係。我隻手係咁樣。你有冇睇嗰啲片咧？反叉。咪就係擦擦下，你會唔知做乜嘢，另外隻手叉咗腰咯。大家留意下。我係知。係咪好似炒餸嗰啲啊？又係咁樣。唔得，炒餸你個身體，你個身軀，你個軀幹要 balance。你咁樣嘅話，你會慢慢。咁 balance 真係要咁樣。係啦，同埋牙線，你中意用圓線定係扁線？扁線。我中意用圓線喎。圓線啊？圓線撩得乾淨啲，扁線會有。但係點扁線貼啲啊嘛？因為你最緊要其實係掃上去嗰下戒到入去，然之後拉翻落去。係啊。咁貼啲係。大家聽唔聽到佢個貼字啊？個貼字。貼啲咯，係咪個 D 字啊？定係個貼字啊？貼啲你都有，貼啲都有。其實真係可以，你可唔可以嚟緊出一隻歌係特登咁樣，即係填啲字係好多呢啲？例如咧，你而家即刻諗啲咯。其實下不為例都有啦，係嘛？因為我之前我上次拍嘢係有嘗試睇下有冇啲對白係可以加多啲 D 音，但係難嘅咯。你頭先一句都有4個字啦。係啊，加咗啲 D 音啊，係好難嘅喎。咁你可唔可以介紹一隻你中意用嘅香水啊？暫時幾中意 Christian Dior 嘅，好似叫 Spices 啊。係啊，有好多人都好怕嗰啲係咪叫我真係講咗五香肉丁啊？係咩啊？肉桂啊？肉桂咩？叫丁香。我今日噴咗呢隻係 Musley，你有冇聞到我有用沖涼味啊？即係咩？你聞呢度，我噴咗喺手拉底。你知唔知呢個位叫咩？我唔知啊。手拉底。因為咧呢個位係胳肋底，咁你呢個叫咩啊？唔係啦，關節咯，你個 friend 啊？關節啊！咁你呢啲咧？你呢個咧？即係膝頭後面，你點叫啊？膝節啊？膝節？唔知啊？唔係叫腳肋底咯？點解關節贏啊？耶！好啦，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睇下下一集我哋有邊個嘉賓。Thank you 鄭融，我哋。關節。